好，師傅，我真係好興奮，我等咗咁耐，終於到我嘅虎年啦！啱啱偷睇咗虎年嘅運程，非常之好，我終於都虎進急來啦，師傅。其實虎年係真係好似係經歷過好多年咧，都唔係太好運啦。咁我點解會做個評分呢？咁啊，會大家大概知道咧，12生肖每一個年咧都會有最旺嘅，同埋最我哋又唔好話用最黑啊嚇，我哋用最要需要照顧嘅其中一個生肖啦。咁啊係啊，恭喜你啊！你屬虎嘅係嘛？係啦，咁啊屬虎嘅朋友咧，其實總體嚟講，2026咧佢係有90分㗎，哇係超高分㗎。其實咧係已經係等於咧喺12生肖裏邊排 No.1 嘅其中一個生肖嚟㗎，係啦，不如俾掌聲你啦！嗱，今年啊即係2026咧就會如魚得水啦。咁啊，聽下我嗰個五行分析啦，點解會咁高分咧？係啦，屬虎嘅朋友好好把握你哋自己2026年啦。屬虎嘅朋友咧，其實咧佢咧嗰個嘅五行裏邊係行木嘅。係啦，咁啊木咧，咁因為咧用火咧，佢成形，因為你有木火先能夠相生噶嘛。因為咧古時我哋咧一定要鑽木取火啦，用木咧先去打起咗我哋嘅火嘅。咁所以係好迎合嘅五行啦。嗱，亦都會有一個咧叫三合嘅火局噶。咁會咧有太歲嘅即係好強大嘅太歲星咧，去幫你哋扶持啦。咁亦都咧有一啲我哋叫做好似係好暢通嘅無阻嘅氣場啦，即係氣勢猶如一啲我哋叫好似彩虹咁樣帶住一條路俾你咁樣去行嘅。咁啊紫微斗數嘅計劃裏邊咧，佢亦都有咧兩大吉星去幫助你。嗰兩大吉星咧嘅代表上面咧就係一啲關於權力啦同埋地位嘅提升嘅三台將星啊，係啦。咁所以咧你話係咪好好啊？咁仲有一樣嘢加分嘅。